多謝大家選用我哋西門子嘅電器。依家就同大家介紹翻我哋西門子嘅雙頭明火爐點樣去操作同埋保養啦。咁眼前呢一部咧就係啦。好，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成個面板咧都係用一個陶瓷玻璃面板嘅，咁容易清潔嘅。咁下面呢兩粒旋鈕咧就係撻火鍵嚟嘅。好，咁咧如果你話想選用下面個火力嘅話咧，咁就用左手邊呢個旋鈕。如果想用上面嗰個火力嘅話咧，就用右手邊呢個旋鈕。兩個旋鈕咧，上下爐頭咧都有唔同嘅火力嘅。左手邊呢個咧就細火力啲嘅，右手邊呢個咧就係大火力區嚟嘅。OK，撻火好簡單嘅啫，我哋壓落去，咁你聽到咔咔聲嘅，跟住之後我哋擰，然之後我哋就放手，咁樣於是就着咗噶啦。跟住之後你就可以逆時針或者順時針咧去調節個火力噶啦。好，咁跟住生火咧，我哋就推翻去12點鐘位置，咁就 OK 噶啦。咁右手邊呢個擰鈕都係咁樣去操作嘅啫。明火爐操作相對簡單嘅，咁如果清潔嗰方面咧都唔複雜嘅。有爐架啦，爐架其實可以成個拆出嚟咧做清潔嘅。OK， 我亦都可以放落洗碗碟機度清洗嘅。呢啲咧就冇蓋啦，冇蓋係啦，全部都可以做一個簡易清潔嘅。好，留意啦，呢個冇蓋咧其實係有4粒釘嘅。咁我哋安裝嘅時候咧，記得要將呢4粒釘咧插翻落呢4個窿窿度。OK， 對準翻佢咯，插翻入去。然之後咧，我哋睇一睇佢有冇移位。咁我哋再睇一睇佢係咪喺一個水平嘅位置嘅。咁就唔好遮住啲出火孔啦。好，咁個 check 好晒之後咧就安裝完成㗎啦。呢個都一樣，細嗰個咧都係有少少釘嘅。我哋又插翻去一個正確嘅位置。又係睇一睇佢有冇移位啦。又係咁樣睇一睇佢。有冇遮住啲出火孔啦？冇嘅話咧，咁就安裝完成㗎啦。好，跟住之後啦，另外陶瓷玻璃面板咧，你可以用一啲清潔水，就係即係液態狀嘅洗潔精咧，加一啲暖水啦，撈勻佢變清潔水，跟住攞塊乾淨毛巾飲一飲，抹乾淨佢，再攞翻塊乾淨嘅濕毛巾抹翻晒成個殘留嘅一啲可能洗潔精水啊，咁就 OK 㗎啦。另外有個溫馨提示啦，用明火爐嘅話咧，記得一定要開抽油煙機啦，再加上咧就係記得一定要開少少窗戶因為咧明火爐咧佢會燃燒咗室內嘅氧氣㗎，如果個氧氣含量低嘅話咧，咁人會感覺到唔舒服㗎，嚴重啲都有可能有機會咧會暈嘅，OK 有生命危險嘅，所以咧記得要開少少窗戶等佢空氣流通啲 ，OK。再次多謝大家選用我哋西門子嘅電器。